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次咧揀嘅題目係一個咧一位數乘三位數。嗱，首先咧大家要做一樣嘢就係咧背熟翻啲乘數表啦。嗱，做嘅時候係咪咧咁驚咧？其實唔使咁驚嘅啫。同一位數乘兩位數咧大同小異嘅啫。嗱，睇睇呢個做法啦。嗱，先睇咧第一條啦，就係532乘4，4乘2，8啦。4、3、1、12，進一進個位，寫個1喺度啦。咁當然十位數你寫個2啦。嗱，4、5中20，20加係21，所以係2128啦。嗱，第二條啦就係727乘5啦。好啦，個位數字5乘7 35，寫個5字啦。咁咧記住有3咧係要進位啦。5、2得10，10加3係13，十位數字寫個3啦。留意有個1咧要進去8位。5乘7 35加1係36，所以咧727乘以5咧個答案係3635啦。嗱，睇睇啦第三條嘅題目啦。嗱，606乘以9，嗱9乘6 54，個位數就係4啦。記住咧有個5咧進去10位。嗱，留意10位啦，9乘0係0，但係記得加翻個5啦。所以十位數字咧係5啦，跟住啦96 54啦，咁直接咧寫翻百位同埋千位，所以606乘以9咧答案係5454啦。嗱，睇埋咧第四題嘅題目，450乘以8，8乘0 0啦，呢個就係個位數字。8乘5 40，十位數字係0，記住有個4咧要進位。陣間8乘4 32，32加4係36，所以咧450乘以8咧嘅答案係3600啦。多謝大家咧收睇咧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啦學業進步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